最後靠得大老爺你全家個窿。我就，簡直狗屁不通。蘇理士，你屋企冇人識字嘅咩？乜冇啊？方圓500里啊，邊個唔知我老公係鼎鼎大名嘅宋狀師宋世傑啊？哦，唔怪得知咁架勢啦，原來你就係宋世傑位夫人係嘛？哼，失禮。唔算失禮，係甲刑伺候。係。喂，甲刑係咩嚟先？甲刑即係掌你嘴30下。咪住，我係嚟告官噶嘛，做咩掌我嘴啊？你老公宋世傑顛倒是非，你係佢老婆，亦都係刁婦一枚，加掌你嘴30都算俾面你老公啊！啊，咁仲得了？出去，要等出去。喂，張添啊！沒有啊，要出周邊都係啊。企喺度。